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培英小教室。今日咧，我哋就會講關於咧二年班一個下學期將會學嘅一個 topic 啦。咁就係 simple present tense 現在式係啦。咁呢一個咧係咁多 tense 入邊第一個係啦。小朋友會接觸到嘅 tense 啦，咁所以係個基礎嚟嘅，一定要打得好嘅。好啦，咁 present tense 係攞嚟做咩嘅咧？幾時會用咧？最簡單咧，咁我哋分咗4個類別啦。OK，第一個咧就係 habits，講一個人嘅習慣嘅時候啦。Facts and truths，講一啲真相唔會變嘅嘢。咩意思啊？即係舉個例，水咧100度就會滾㗎啦，係啦。咁呢一啲咧係唔會變嘅喎，永遠都係咁嘅。咁我哋就會用現在式啦。咁第三咧就係 regular action 啦，即係你定時定候會做嘅嘢，可能你每朝早嘅話都會7點鐘起身呢一啲定時定候嘅嘢啦。同埋 in a conversation 咧，即係有啲 open 同埋 close quotation 嘛。你嘅對話入邊嘅內容咧，我哋通常都係用現在式嘅。係啦，啱啱一開始學 present tense 咁就唔使煩啦，一定係全部都係現在式㗎啦，即係小二嘅同學仔就基本上唔使煩惱嘅，一定係得一個 tense 嘅啫。咁但係3年班開始打後嘅年級咧，咁你會學到唔同嘅 tense 㗎嘛，有過去式啦，有將來式啦，等等等等。喂，咁到時我點樣分幾時用啲咩 tense 咧？咁我哋每個 tense 都有屬於自己嘅 single word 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哋都可以睇一睇現在式嘅呢個 tense 有啲咩 single word 先。譬如啦 ，everyday 啦，係啦，每日嘅嘢咪即係 regular action 啦，係嘛 ，daily 啊呢啲一樣意思嘅啫，都係解每一天。咁呢一個咧就 conversation 咁解。咁同埋最常見咧就係下邊呢一紮嘅 adverbs of frequency 啊，即係講你幾常做一樣嘢，你做一樣嘢嘅頻率啊 always 啦 ，usually 啦 ，often、sometimes、seldom 同埋 never。不過其實呢一堆字咧係小4 P4 先會學嘅，係啦，咁所以但係我哋都會 show 俾大家睇一睇先係啦。咁將來啦，當你學咗好多個 tense 啦，咁要分即係隨時會變噶嘛。Mixed tense 可能呢一句用 present tense，下一句會用 past tense 噶嘛。係啦，咁我哋點樣分咧？咁我哋就會用呢啲 single word 去幫你去分辨噶啦。好啦，到 present tense 究竟係咩嚟嘅咧？點樣轉嘅咧？咁我哋開始咯喎。咁其實咧 present tense 淨係需要喺一個動詞嗰度 ，OK，我哋判斷佢究竟需唔需要加 s 啦、es 或者轉 ies 等等，係啦。咁啊一係加 s 啦，一係就唔使轉，乜都唔使理佢。咁幾時要轉啊？咁就係當咧前面講嗰個 subject 係得一樣嘢嘅啫，嗰陣就係 singular 得一個嘅，譬如 he、she 呢啲係咪一個人啊？係得一樣嘢啊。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喺個動詞後邊度加 s 啊。咁但係 plural nouns 咧，如果多過一個人咧，即係譬如we 啦、they 啦，咁我哋就乜都唔使轉。咁至於 I 同 you 咧，你可以當係 special case。其實 I 係我啦一個人啦，你可以解你或者你們嘅係啦。咁但係 you 同 I 咧，我哋都係屬於 plural nouns 嗰方面，即係乜都唔使轉嘅係啦，就係咁簡單。所以同名詞係相反。咁小二嘅同學仔會成日同名詞會撈亂嘅，因為其實我哋正常名詞即係好似 apple 咁樣，你係一個蘋果係 an apple 唔使加 s 噶嘛，多過一個譬如 two 啦，你 apple 先會加 s 噶嘛。但係動詞係啱啱好相反，係反而一個人要加。多過一個唔使加，係啦，係調翻轉喎 ，noun 同 verb 嗰陣，係啦，咁所以咧呢個要留意翻啦。咁至於 negative statement 咧，即係人哋可能俾嘅時候係 not 升咁樣啦，係啦，有個 negative 嘅字，咁我哋點做咧？咁我哋咧就會喺前邊一係加 do 啦，一係就加 does 啦，又係 depends on 佢前面究竟幾多個人啊？如果得一個嘅係啦，咁就用 does 啦，係咪要加 s？ 咁如果多過一個唔使轉嘅，咁我就用 do。但係咧，因為 do 同 does 咧呢一度已經搞掂咗加 s 個 part 啦，咁所以個動詞你見到係不變嘅係啦，咁所以後邊你係照抄翻落去就可以，你只係前面判斷究竟用 do 或者 does 就可以啦。OK，咁最後咧，咁就係 question 啦，問問題咧，我哋都係喺前邊判斷佢究竟係加 do 或者 does 就得啦，後邊個動詞都係唔需要轉嘅。嗱，咁今 part 咧，我哋大致上就講咗咩叫 present tense 啦，係啦，咁就幾時用啦，見到啲咩 single word 會用啦，同埋分別係要點樣處理嘅。如果係 present tense 嘅話，咁呢度咧我哋只係其中一 part 嘅啫。咁另外咧，我哋仲有 verb to be 啊嗰啲嘅，咁我哋就第2條片再講埋佢，同埋咧我哋到時都會有啲真係一啲例子、一啲題目咧去同大家 go through 一下，究竟係啦點樣轉嘅，即係實戰一下。咁今次咧，我哋個短片咧就去到呢度啦，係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